我以前咧都一直都好想學琴，亦都咧曾經學過琴，咁但係咧都唔成功啦。咁去到有呢個可以學伴奏嘅，咁我就好想學，因為咧我本身喺教會都係做開領詩啦、敬拜隊，都係唱歌。咁好想咧有一日咧，除咗去唱歌之外咧，都可以用埋咧樂器一齊咧去榮耀神。所以咧裡面咧，我覺得都有好多學習同埋提升咯。我本身自己又好鍾意音樂嘅，咁以前細個就冇機會學啦。咁而家大個咗之後，其實都一直有返教會嘅。咁喺侍奉崗位上面咧，自己都有帶崇拜啦。喺崇拜裏邊亦都會帶敬拜、唱詩歌咁樣。咁完咗崇拜之後，我就會同啲姊妹一齊去 jam 歌啦。大家有啲會彈琴啊，有啲會彈吉他。咁我覺得好開心。雖然當時自己未識嘅時候，但係我自己本身好中意琴嘅聲音啊！咁跟住我教會嘅姊妹咧就鼓勵我去學，佢話你有音樂嘅恩賜，咁不如試下去學啦。咁我又見佢哋真係彈到喎，同埋佢哋喺教會裏邊有教我，咁慢慢我都可以彈到少少歌出嚟。如果我能夠真正自己去報名，重新由淺入深咁樣學，我相信對我自己嘅幫助一定好大，所以我就決定咗報名啦。喺姊妹鼓勵之下，因為我喺教會係而家星期二、星期三、星期四都有服侍嘅。星期二就學習手鐘啦，星期三就跳讚美操咯，星期四就服侍一班長者咯。我發覺我哋一班長者當中咧就冇司琴，所以咧我就想成為司琴。我覺得個地方好好啊，因為地點又好近地鐵站。當個地方好近自己嘅屋企啦，其實嗰個動力會好好多嘅。因為以往我都話曾經去學過其他嘅樂器班啊、琴班，但係因為通常有個路程咧，你就會有少少有時個動力唔夠咁樣樣。其實好耐之前我都陪過我個女去學琴，我發覺出邊學琴嘅話咧，要由好 basic 嘅樂理開始去學咧，無論係錢啦、時間啦，或者個記性都要好大啊，都要好即係要放好多落去。咁我覺得呢度咧個價錢我又覺得又唔會太貴啦，幾千蚊真係上到幾十堂。咁我覺得相對個價錢對我嚟講，我覺得幾經濟嘅，真係好好啊，真係好感恩嘅其實。個課室個環境好好啦，咁陽光又好夠，咁同埋我係中意學日間嘅，咁變咗就成件事，我覺得咧就朝早起身就可以一齊上堂，一齊咧去用音樂咧去呈現俾神，我覺得係一件好美好嘅事咯。筆記好有幫助啊！識睇嗰個跑道啦，同埋樂藝知識增加咗啦。樂藝上嘅嘢就係我識睇五線譜咯，同埋嗰個信仰上面係即係話對神係個仲加有信心咯。之前係懷疑自己係唔得㗎，因為而家一把年紀啦。其實老師又好好，因為老師咧係好有心機，佢又會錄一啲嘅片段啦，點樣彈啦，俾我哋翻去可以有學習啦。阿潘 Sir 都教得好好，佢可以攞到好多嘅 point 啊，佢就好快講到個重點俾我哋知，咁我哋就 mark 低啦，翻去練習啦。其實每一次都睇到自己有進步嘅。同埋佢喺上堂裏面咧，每一次都同我哋去讀經文啦，有一齊去思想經文。我覺得成件事就係喺我哋喺出邊咧去學一件樂器啊、學琴嘅時候咧，係唔會有咯，即係唯獨係喺呢一度咧，先至可以即係得着呢份嘅唔同咯。大家好，我叫潘 Sir 啦。咁其實我係一個基督徒做咗好耐㗎啦。咁我好細咧，其實都已經學習咗classical music 嘅 classical piano 嘅。
咁後來咧做咗基督徒之後咧，就由弟兄姊妹邀請我做司琴啦。咁開頭就唔識點樣做司琴，咁藉住好多 training 啊嗰啲嘢咧，咁我開始識點樣彈伴奏啦。咁直至到去年咧，咁我就有機會就認識咗 CPTC 呢個機構啦。咁呢個機構咧就認識咗之後咧，原來佢有好心，亦都係好好嘅一個宗旨，就係佢會幫助我哋下一代嘅基督徒去做一個音樂上面嘅侍奉嘅喎。咁其中一個佢哋嘅目標咧就係訓練基督徒喺音樂上邊嘅伴奏上邊啦，或者主旋律上邊嘅。咁佢其中一個課程咧就係從零到零。呢個課程咧係由淺入深，而且咧係俾一啲冇音樂經驗嘅弟兄姊妹參加嘅。咁呢個課程咧，我哋首先咧都係會由一個最簡單嘅五線譜啊，或者最簡單樂理開始啦，從而咧就認識咗我哋鋼琴上邊嘅每一個 key 啦。咁當中咧，我哋其實每一堂咧，我哋都會有一啲歌俾我哋啲學員去彈嘅喎。所以咧，就算佢哋對於鋼琴唔熟悉啊，從冇經驗嘅話咧，佢哋第一堂就已經學到一啲歌㗎啦。其實我哋有30個 course 啦，咁我哋又分為3個 level 嘅喎。咁每個 level 咧都會越嚟越深嘅。但係咧，我哋會朝住我哋嘅學員咧，就佢嘅能力咧，就會去幫助佢哋慢慢去進階嘅。所以咧，我哋一年係系統性嘅 notes 啦。除咗我哋會有即係教佢哋點樣彈一首歌之餘咧，亦都係有啲少少嘅功課等佢哋去溫習啦。出邊坊間咧，其實咧，如果老師做一個示範嘅時候咧，可能你啲學員咧就需要自己起身攞住個手機去影個老師係點樣彈奏嘅。但我哋呢度咧就比較唔同啲嘅。我哋呢度咧就有個電視機大型嘅電視機啦，會 project 到個鋼琴咁亦都係可以睇到即時睇到個老師係點樣示範嗰個首歌啊，或者示範個嗰個 fingering practice 嘅。咁學員咧就可以坐喺個位嗰度，一路望住個電視機，一路咧就可以自己去彈奏或者去示範嘅。當中嗰啲歌咧，我哋會有demo 或者我哋個 music tracks 咧，我哋每個禮拜咧就可以翻去照住嚟練習。因而咧，佢哋上完堂之後，可能可以有機會咧死得唔記得咗係點樣彈嘅時候咧，我哋跟住啲 music tracks 咧就可以慢慢複習翻佢哋上堂嘅每一首歌或者係首次練習。我諗我嘅目標就真係想好好學好呢個伴奏，咁樣真係可以咧去成為我嘅侍奉。因為我教會都有定期喺街頭做 busking 嘅，咁我都希望真係除咗唱歌以外，我都希望可以彈到琴，然後將即係吸引到更多嘅身邊嘅朋友啦，去因着音樂咧去認識神。有啊，而家一路都有嘅。其實即係覺得一路學咗之後咧，對自己喺練歌啦，因為我要同司琴夾噶嘛，咁我就會體諒多咗司琴佢嗰個難處啊，亦都知道其實我同佢夾嘅時候，我要注意啲乜嘢，或者喺入歌嘅時候啊，或者原來以前唔識分 melody 同埋 chord， 但係我哋上呢個課程啦係講 chord 啦，咁起碼已經知道原來 melody 同 chord 嘅分別係唔同嘅。如果司琴彈 chord 嘅時候，我就需要係好熟悉嗰首歌，咁就可以去帶翻。即係呢啲係之前唔識嘅，唔識去分嘅。咁另外個長遠啲嘅目標，我希望自己有一日可以做到司琴。都係喺教會嗰個長青走彈司琴就司琴咯，想嚇，同埋唱歌就希望帶得到個人翻去即係話一齊，大家都好投入嗰樣唱歌。因為我哋一班長青走。一班都係上咗年紀嘅偶人，都係哥哥姐姐，係對音樂都係麻麻地嘅，所以有時好多時咧，各彈各唱係完全合一嘅。而家咧就有時聽到少少咯。無論嘅音樂嘅程度如何，侍奉嘅道路咧就永不言遲。咁不如而家咧就報讀咗呢一個30堂嘅司琴訓練課程。讀完呢個30堂嘅司琴訓練課程之後咧，我哋都有 Level 4同埋 Level 5嘅進深課程，喺當中咧亦都可以學到一個主旋律同埋更多嘅伴奏技巧。